步，計算好冇最後說話，最後手稿冇嘢要透露，冇人走寶，要埋包袱走佬，無論乜嘢地步，得你疲勞，天與地放地鋪，冇人無幾咁好。春季七行好時光，海亞睇樓團又有新主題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Queenie， 今日帶香港嘅朋友仔去領略深圳嘅城市中心嘅古城南頭古城。呢度有着咗1700年嘅歷史，係深圳歷史嘅起點。佢見證咗深圳呢個城市嘅變遷，亦被稱為係深圳同埋香港嘅文化園地。呢度亦都係被稱為咗深圳嘅10大街區景區之一啦，係以歷史文化為底蘊嘅，亦都融合咗現代文化藝術啦，可以講話係傳統同埋現代文化並存咗一個休閒空間嘅。古城來玩嘅項目有牌樓、南城門、新安縣尉、海防公署、東莞會關、關帝廟等呢一啲建築，可以去參觀回顧一下歷史。嗱，沿住呢條街走咧，各種嘅文創店啊、咖啡廳啊，同埋茶飲店啊、寵物店啊，一應俱全啊！呢一條街行落去，係啦，唔好錯過咗，仲有南頭古城嘅博物館，呢度展示咗深圳1677年嘅城市歷史，轉出咗300多件嘅文物，可以過嚟參觀學習。我體驗咗都覺得好震撼，非常建議大家過嚟睇下。呢度走走停停，影下相，打下卡，享受下當地嘅特色美食，飲下咖啡，係唔係好舒服呢？報名海亞睇樓團啦，帶你灣區吃喝玩樂。我係 Queenie，下期再見。